喺我度轉咧已經知道我係暈咗㗎啦。好啦，新創意電視台第3集已經嚟啦。咁頭先應承咗大家喺車上面拍嘅，咁但係我哋就故障係啦。咁我哋就而家咧就哇好大雨喎，我哋入嚟啦。而家我哋就會為大家採訪下一啲好新鮮嘅嘢。Magic。後面就有好多嘅手套之類嘅嘢，不過呢啲唔係我哋嘅，呢啲唔係我哋要影嘅嘢。其實係喺呢度咧，我哋撞到好多人。咩叫人咧？嗰啲人又係點解咁令我哋出奇嘅咧？咁就問下我哋而家揸緊機嗰個啦。就因為咧撞到拍劇嘅3位演員嘅。嗱，頭先已經撞到TVB 嘅3個配角。咁我哋唔知係咪版權所有，所以我哋唔會影佢哋嘅。咁但係咧，就廖啟智同埋一個唔記得咗係咩？係啦，仲有一個嘅。咁大家要記住，呢個係我哋嘅第一手資料，不過咧都唔係我哋嘅主要。講嘢，你而家講嘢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就喺度拍緊啦。咁就而家佢哋應該喺度食緊飯嘅。咩叫飯？咩為之係飯咧？即係4餸1湯8飯入咗。啲廁所喺邊度啊？呢個係路人嚟㗎，唔使理佢走開。唔清楚，sorry。我哋都唔識佢嘅，唔係，我哋都唔認識佢哋。咁嗰2位藝員咧就係坐喺喺牆角嘅嗰2啦。位先生嘅。咁而家咧呢個咧就係我哋烏溪沙青年村俾我哋帶嘅一樣嘢。跟住，好啦，第3集嘅節目已經完啦。等我哋喺有啲遊戲啊，或者係房裏邊做嘅所有嘢咧，大家我哋新創意會為大家直擊報導。拜拜。